哇！今日又係Jimmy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嚟消化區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有隻門咧，可以直接通去樓下單位㗎。呢度係車房。好，跟我有冇睇下？哇！一入嚟你睇下呢個客廳對住大街，哇！呢度仲有個露台仔，哇！係咪幾光猛幾闊落咧？嗱，樓上咧就2房1廁，樓下都有1房1廳1廁啊！嗱，過嚟睇下個飯廳先。嗱，呢個飯廳我最中意啦！哇，點解 skyline 噶嘛？嗱，開放式廚房。嗱，呢個窗咧就對住啱啱入門口個位置。嗱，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嚟消華街一個街口，哇！搭車又方便，停車又方便。嗱，過嚟睇下啲房間先。呢個洗手間咧就樓上嘅。呢個洗手間都咁光猛，梗係啦，有 skyline 噶嘛。嗱，呢間屋咧拎包入住啊就冇問題啦。呢條樓梯就落去樓下嘅，先嚟睇啲房間先。哇！嗱，你啦，消防區就唔同啊，夠晒光嘛。嗱，今日陰天啊，一樣咁光啊。嗱，有一樣嘅 view 噶。呢個咧個窗咧就對住個 backyard 嘅。嗱，有自己嘅入場衣櫃。睇下第二間房先。嗱，第二間房一樣咁大，一樣咁闊落。嗱，一辣嘅窗啊，呢個窗一樣咁大。睇個 view先。哇！係咪好靚咧？嗱，呢間房一樣有自己入場衣櫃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先。嗱，一落嚟左手邊呢度咧就可以通去樓下單位，先過嚟右手邊睇個車房先。嗱，車房嗱乾洗衣機同你準備好埋。呢間屋咧樓底夠高啊！哇！嗱，呢個門口咧就啱啱正門入嚟嘅時候咧，有個門口咧可以直接落嚟樓下單位。嗱，呢個車房一樣咁大，一樣咁闊落噶，仲有無限嘅發展空間啊！好，入嚟樓下單位睇下。嗱，一入嚟嗱呢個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客廳，再加個睡房，即係好似 studio 咁啊！嗱，呢個房間都好大噶，一樣有自己嘅衣櫃，一樣有窗。啊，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窗。嗱，過嚟睇下洗手間先。其實呢度咧有個 counter top 咧，嗱係一個細個廚房啦。嗱，睇下個洗手間，洗手間一樣有窗啊，一樣咁闊落啊。嗱，呢度咧就有 shower 嘅。過嚟呢度咧，仲有個你當係新 room 又得，哇有窗啊，一辣嘅，當書房都得。呢度咧就有隻門咧，可以直接通去 backyard。一辣窗係咪好光猛咧？出嚟 backyard 睇下先。哇！你阿 backyard 同你整好埋，係咪好靚咧？記住買屋一定要揾Jimmy哥啊！